灣區置業站就你輕鬆置業，我係雪文啊。今日咧我又過咗嚟華發觀山水啦。咁而家咧14棟咧就推出01、02單位啦，3到4房嚇都會有嘅。咁同埋咧而家咧最正係咩咧？佢嘅價錢啊，低層單位咧50萬起步就可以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咧，我哋首期咧只係需要75000蚊，月供咧1800蚊咧就可以擁有呢套單位啦。仲有3房嘅單位喎，你話正唔正咧？嚇咁啊！而家咧不如我咧就首先咁去做一個航拍，咁了解下14棟咧佢嘅來源位置啦，咁同埋佢個坐向嘅。咁而家我哋咧就行到嚟14棟樓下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哋一齊上去咧睇14棟佢嘅戶型格局啦，同埋最緊要咧就係佢真實嘅景觀係點咧。我哋一齊過去睇下啦，行啦！咁而家咧就同大家一齊睇一個108平4房2個洗手間呢個戶型。呢個戶型最正係咩啊？呢度咧係獨門獨戶㗎。呢一個位置咧，基本上咧成個走廊位置係業主你專享用㗎啦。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咧，哇！其實咧已經好涼爽，見到我，因為咧呢度係南北通嚟㗎，好正㗎。咁同埋咧一入到嚟咧，佢呢度咧就預留咗個鞋櫃位置喎。呢個鞋櫃咧，我哋實測咗成1米1格，都相當之闊落，可以擺到好多鞋仔㗎啦。跟住呢一度啦，佢咧呢個咧本身係陽台佈建嘅房，所以咧有一半面積咧亦都係贈送俾業主㗎，咁所以相當之正㗎。跟住入到嚟呢度啦，哇！真係要享受下呢個南北通雙陽台啊！因為咧，你夏天咧就真係開少啲冷氣，開晒兩邊嘅窗咧，已經咧係非常之通風乾爽噶啦。頭先咧我哋都實測咗個開間啦，有成3.3米㗎，咁啊相當之闊落，梳化、茶几啊、電視櫃咧全部冇問題。我哋一齊嚟主陽台睇下。咁而家咧我哋就喺01戶型呢個主陽台啦，哇！其實呢個風景咧相當之好啊，因為咧呢度咧我哋見到好多綠色嘅樹木啦，跟住遠望咧，我哋可以見到山景啦嚇，咁同埋咧有啲藍天白雲，咁同埋喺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就見唔到科技園噶咯，所以基本上呢度咧都綠油油，對眼好舒服噶。咁不如我哋一齊過埋去另外一個生活陽台度睇下，因為呢個咧就係南北通雙陽台。其實咧而家咧打開個窗咧，你真係好涼爽，唔使開冷氣噶。哇！呢個生活陽台咧其實都好正啊，因為咧佢係呢個最長嘅主軸，可以望到成個內園景，個樓間距咧相當之闊噶。你見到內園咧好多唔同嘅樹木啦，咁同埋我哋再望埋右手邊咧，亦都係一個山景嚟㗎。其實喺度咧，真係好似俾個山包圍住咧，其實呼吸個新鮮空氣咧，都覺得真係清爽啲啊！真係一個大氧吧啊！跟住我哋入嚟再睇埋其他。咁入翻嚟啦，右手邊呢度咧就係廚房啦。其實我哋可以見到呢個廚房呢個空間相當之大㗎，可以做一個 U 型廚房啦，跟住再擺個雙門雪櫃都可以㗎。跟住我哋睇下個戶型啊嗱，咁呢個108平咧個戶型咧就係動靜分區嘅。另外呢邊咧就有3間房，咁我哋睇下第一間客房先啦。嗱，呢間客房咧其實都大㗎，因為咧唔計個窗台啊，我哋冇計到，頭先由呢個位置實測咧，其實都有3米闊，真係擺張1.5米嘅床，左右床頭櫃，再加埋個大衣櫃咧，都綽綽有餘啊！跟住我哋同時間咧望下佢嘅景觀啦，話其實呢個客人咧起身見到綠油油嘅樹木咧，其實都相當唔錯，跟住仲可以望埋三鄉嘅景色。跟住我哋過埋對面啦，嗱，對面咧其實就係我哋嘅客廁，我哋嘅洗手間啦。咁其實呢度咧你可以見到啦，最正咧其實個空間咧都充足嘅，嗱，可以見到個空間都好闊落㗎。咁同埋咧最正係咩咧？有我哋最中意嘅明窗嚇，咁啊通風乾爽咧都 very good 嘅。跟住再隔離啦，呢度咧因為佢而家係毛坯啦，同埋咧因為呢度咧有一半面積係贈送業主，咁所以呢個陽台佈建嚟嘅。咁到其時咧拆咗呢埲牆咧，又係另外一間大嘅房。咁而呢間房間咧，哇！我哋可以睇翻就係我哋嘅內園景啦，靚靚。同埋咧佢真係好開揚，呢度咧因為咁啱係打橫，可以一線咧睇晒成個內園景，遠望咧亦都可以望到山景㗎。跟住我哋再過嚟呢邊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啊！噔噔噔噔，嗱，亦都係啦。呢個主人房空間咧其實好大㗎，因為咧我哋亦都實測咗，唔計窗台嚇，我哋由呢度開始計嘅啫，去到嗰個位置咧有成3.9米㗎。你即係買張1.8米嘅床啊，左右床頭櫃，再加個衣櫃，甚至呢度咧有個步入式嘅衣帽間，你整個 L 型嘅衣帽間咧都綽綽有餘嘅空間㗎。咁同埋咧呢間房咧就帶埋個套間喎。套廁嘅喎，我哋可以見到個套廁咧個空間好闊㗎，佢呢度咧仲多個凹位，
你可以整個櫃啦。跟住呢邊咧，你可以見到咧嗱，我哋沖涼嘅空間咧係相當多㗎。咁同埋最緊要咧，亦都係有個大明窗，呢個真係中意嘅。跟住睇翻個主人房景觀啦，嗱我一望翻啦，亦都同另外間客房一樣好靚㗎，可以望到綠油油嘅樹木啦、遠望山景啦，同埋三鄉嘅景觀㗎。咁而右邊少少咧，仲可以望到樂園景添。咁其實就可以享受到呢份嘅寧靜、幽靜同埋綠色咧嗰種感覺包圍住你咯。咁而家咧，我哋就嚟到02單位啦。咁啊85平3房一個洗手間嘅。咁呢個咧個鞋櫃咧呢個位置咧預留咗俾我大家有成1.3米㗎，真係可以擺到好多收納空間㗎。跟住再過到嚟啦，咁其實呢個就係飯廳啦，同埋廚房。我哋入過嚟廚房睇下，其實廚房咧就可以做一個 L 型嘅廚房，再擺埋個雪櫃位置喺呢度啦。咁同埋咧，佢呢度咧最好咧就有個生活陽台㗎啦。咁你可以將洗衣機啦擺過嚟，亦都可以咧，如果中意煮嘢食嘅朋友咧，將個廚房推出嚟就更加多空間啦。望住咧咁靚嘅樹木咧，去洗菜煮飯咧，其實心情咧都會靚啲㗎。跟住啦，我哋過到嚟呢度啦，就係飯廳啦，同埋我哋嘅客廳。咁我哋客廳咧亦都實測咗啦，我哋嘅開間咧有3.1米㗎，其實85平做到3.1米，唔錯㗎。咁跟住咧，我哋就一齊嚟睇埋佢個陽台景觀啦。哇！首先左手邊咧，其實見到好綠色嘅樹木，好綠油油。跟住遠望咧，就可以睇到我哋五桂山嘅山景，都好靚㗎。跟住再過少少咧，就係我哋嘅三鄉全景啦嚇，亦都係相當之開揚嘅。咁而正面我哋望翻個陽台景觀啦，可以見到小區嘅園林嚇，非常之綠化，同埋穿過我哋嘅別墅景觀啦，其實亦都可以望到山景㗎，相當舒服。跟住再移右邊啦，右邊咧其實我哋穿過呢個別墅景觀咧嚇，亦都係可以望到山景嘅。咁所以咧呢邊咧中意山景嘅朋友咧就啱晒啦嚇。咁同埋咧之前咧可能有啲觀眾朋友啦嚇，同埋有啲客戶咧就過嚟睇過23棟啊21棟啦，咁佢哋咧就見到左手邊咧有個白色嘅科技園，其實有陣時咧可能佢哋都未必咁中意嘅嚇，見到白色嘅景觀。咁而呢一棟咧其實相對咧就會距離科技園遠少少嘅，咁所以睇到個景觀咧大部分都係綠色嘅樂園景啦，同埋山景㗎，相當之唔錯㗎。咁我哋從陽台入翻去啦，咁其實咧呢個就係戶型動靜分區嘅，咁呢邊就係房啦。咁首先咧，我哋第一個咧就係去我哋嘅客廁洗手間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咧，佢個空間咧係充足嘅嚇，咁同埋咧有隻明窗嚇。咁跟住對面咧就另外一間客房啦。咁客房咧呢間咧，如果85平嚟講咧都唔錯㗎，因為我哋實測咗咧，我哋唔計個窗台位置，由呢度開始度咧都有成3米，真係擺張雙人床啊、床頭櫃同埋一個大衣櫃咧，空間咧已經好充足。同埋咧，我覺得呢個客房咧個陽台景觀咧，即係個窗台景觀啦，都相當唔錯㗎。你可以見到咧裏邊嘅樂園景係好綠色同埋好舒服㗎。跟住啦，我哋到我哋嘅另外一間房啦，嗱，另外呢間房咧有個好處嘅喎，因為咧呢一間房咧佢係陽台佈建嘅，所以咧有一半嘅面積咧係贈送俾業主嚟㗎。咁同埋呢間房咧，哇！你睇下，望住綠油油咁靚嘅樹景，跟住再今日咧就是有少少陰天啦。如果平時咧呢度咧佢仲你可以望埋藍天白雲咧，真係好似幅畫咁。你喺度做 gym 啊嚇，或者做寫下嘢啊，其實咧真係一個大氧吧，可以吸收好多新鮮嘅空氣㗎，咁多樹木。跟住到我哋嘅主人房啦，哇！主人房呢度咧個空間咧都充足嘅喎，因為咧我哋亦都係啦，唔計個窗台嚇，就咁呢個位置去到嗰邊咧有成3.1米㗎，好似客廳咁闊㗎。咁所以咧你無論擺雙人床啦，左右床頭櫃，再整個高身大衣櫃咧，個空間咧都綽綽有餘。同埋咧呢個主人咧望嘅景觀都相當之好喎，左手邊有綠油油嘅樹木啦，前邊咧有好靚嘅樂園景，遠望亦都仲有山景嘅喎。咁所以咧呢個主人咧，其實咧一起身望到咁舒服嘅景觀咧，都好開心㗎。咁呢一個咧就85平嘅戶型啦。咁啱啱咧，我哋咧就睇完啦01、02嘅單位啦。咁其實我覺得咧01嘅單位咧相當之正㗎，因為咧佢有南北通啦、雙陽台啦，而且兩個陽台嘅景觀咧，其實都係山景啦同埋樂園景，好綠油油同埋自然嘅景觀啦。咁仲有咧就係咧佢咧係獨門獨戶喎，入嚟嗰度嘅位置咧基本上都係業主你擁有埋㗎啦。咁
所以我覺得108平咧係好正，仲有佢個總價咧，其實咧低層咧65萬起咧就可以擁有呢套單位啦。中高層咧都係70萬左右，其實已經有個南北通雙陽台4房單位喎，其實真係好難得，亦都好少有㗎。咁如果咧嚟度假啦或者退休嘅人唔多啦，咁其實咧85平都唔錯㗎，因為佢陽台景觀咧都相當開揚，見到綠油油嘅內園景啦，同埋遠望又可以山景，同埋總價咧相當之吸引啊！低層咧50萬咧就可以擁有一套單位，7萬幾嘅首期啦，月供1800蚊咧就可以擁有啦。中高層咧都係大概55萬左右，咁如果退休咧又唔想投入太多嘅資金啦，咁其實我50零萬左右嘅資金就可以擁有一套差唔多900尺嘅單位啦。咁其實咧就相當之吸引㗎。咁華發觀山水呢邊咧，大家都知啦，佢大部分都係無坯交付嘅喎，包括呢個14棟都係啦。咁到期時咧，大家可能會諗啊，裝修點算咧？可以放心啦，因為咧，説明好多業主朋友咧都喺呢度買咗樓啦。咁同埋咧已經係裝修緊啦，同埋有啲甚至裝修完而家買緊家電㗎啦。咁到期時咧，大家揾説明過嚟睇樓咧，除咗睇示範單位之餘咧，仲可以睇埋其他嘅裝修啊，同埋水電效果㗎。咁呢啲咧就大湖灣工藝啦，同埋好靚。佢同埋用透明管咧，你可以睇到每一條線咧，佢係點樣做咯。跟住呢啲咧又做好晒啲駁位咯。咧你見到啦，佢係開坑嘅，即係手工都會多好多啦。佢將所有嘅水管咧係藏喺牆身入邊嘅，咁所以無論佢個長期嗰個耐用性啦，同埋咧佢個保用性咧都會好好多咯。咁如果大家咧對14棟有興趣，想了解多啲咧，就即刻聯絡説文攞翻資料參考下。咁另外有一樣好重要嘅要同大家講一講咧，咁就係咧有啲朋友咧以為咧佢直接過去發展商嗰度買樓咧會係最平嘅價格，咁但係其實唔係㗎，因為咧有啲似我哋去 book 酒店咁，你 walk in 去 book 酒店嗰個價格咧反而係最貴㗎，你透過旅行社咧就會平啲。咁同我哋一樣嘅，其實我哋同發展商係合作嘅，你過嚟揾説文咧，同你一齊去睇樓啦，我哋咧會同你一齊去爭取最佳嘅價格同埋最佳嘅優惠㗎。除咗價格之外啦，咁其實咧買樓之後咧仲有好多手續啦，包括簽約啦、辦居住證啦，甚至開燃氣等等啦。好似今朝説文咧都幫客人咧去開咗燃氣㗎。咁所有呢啲手續咧，其實説文咧都會同你一齊去辦理，辦得妥妥當當，你可以100個放心㗎。咁好多謝你嘅收睇啦，咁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哋嘅頻道。咁今集嚟到呢度差唔多啦，下集見，拜拜。